大埔富善村呢度介紹一個單位。咁啊，大埔富善村咧喺1985年到86年嘅樓，咁就首次出售咧就係2005年。咁而家我喺新住喺富善村介紹呢個單位咧，就係未補價。咁係白居二啊或者綠主人都可以購買。咁我哋上去參觀啦。早晨啊，各位，我係利嘉閣嘅 Leo， 咁而家喺大埔富善村介紹一個好靚嘅單位。咁呢個單位點樣靚呢？就有請參觀。咁屋主咧好有心思嘅，一入嚟啊，又點有心思呢？咁啊，成間屋呢，喺廳嗰度呢，就做咗一辣嘅呢個組合櫃，由底去到頂嘅。咁入邊呢，可以分門別類咁樣可擺屋企所有嘅衣物啦、用品啦。咁好多層架呢，都可以呢調動個位置嘅。咁可以擺好多嘢嘅，唔同高度啦，唔同物品啦。咁廳呢度呢，同廚房呢，係整咗一個玻璃趟門隔開油煙同廳之間活動空間。咁中間玻璃又可以透光嘅，咁可以成間屋呢就好光猛。咁廳中間呢度呢，就裝咗分體啦，咁就唔會有噪音啊，同埋覺得唔夠冷氣嘅狀況啦。咁天花呢，就整到個好靚嘅燈光效果。咁房呢，就整到一個梗房嚟嘅，咁都好企理。你睇下廳同房中間有個通氣窗啦，咁我哋都可以透光透風啦，冷氣又可以入到嚟。咁始終286嘅單位嘅 size 呢，如果真係我哋眼見呢個效果係做得唔錯嘅。咁啊睇翻廚房啦，廚房呢係 L 型嘅廚櫃，咁全部係做咗係用不鏽鋼嘅材料嘅，咁容易清潔啦，同埋睇上去好 cyber 好美觀啦。大嘅雪櫃啦，洗衣機嘅位置呢個有消毒碗櫃位置。咁啊，洗手間有個好叻嘅業主設計到就一個乾濕分離啦，廁所同埋浴缸淋浴位乾濕分離。咁個洗手盆位就好闊嘅。個單位咧就景觀都係望山景啦，同埋商場呢邊景啦。有興趣過嚟咧就參觀啦。呢個單位係賣綠表嘅，唔使補地價嘅。